Hello， 上一集咧就介紹一間咧少翠園200幾尺嘅單位，今次咧就介紹俾大家一間300幾尺嘅單位，點樣佈局？而家我哋上去睇睇。好，我哋今日又上到嚟另一個少翠園嘅單位，300幾尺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間2間房嘅佈局。首先我哋呢度啦做翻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呢邊咧，我哋會喺呢個位置咧做翻嘅4尺嘅床嘅。咁呢邊咧，我哋會做翻嘅 L 型嘅衣櫃啦，化妝台嘅。好，咁啊呢度咧，我哋會用一個一組嘅衣櫃，大衣櫃同埋書台一組嘅組合櫃咧，間開呢2間房。咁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嘅3尺嘅床嘅。咁呢個窗口位咧，呢邊咧可以晾衫位嘅，係啦，呢邊有個走道。咁呢個位置我哋會做翻個玻璃筒門一樣啦，都係透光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一個電視機位，電視機位對面就係梳化位嚟嘅。咁呢個位置就係食飯啦、餐台啦。門口呢個位置獅子鞋櫃。呢間屋呢，我哋就全部呢就全包嘅。首先廚房呢度呢，我哋都係一樣呢。爆晒啲地磚、牆身磚，我哋重新做翻個防水，做翻個水喉位。咁呢邊會做翻嘅 L 型嘅櫥櫃，上邊都係做翻個吊櫃嚟嘅。咁啊到廚房廁所我哋都係全爆晒啲地磚、牆磚。而家咧就係做緊泥水，啱啱鋪翻個牆身磚，係啦。而家就做緊鋪翻個牆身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改咗個馬桶位，本身馬桶喺呢個位置咧。咁我哋咧就改翻嚟呢個位置。咁呢個咧我哋會改個收窄個門口位嘅。咁呢邊就砌翻個磚牆，因為我哋呢邊咧會做一個浴室櫃，上面做翻個鏡櫃。呢邊就馬桶位。咁呢邊咧我就會做一個乾濕分離嘅浴屏位嚟嘅，係啦。咁因為馬桶位本身係呢度嘅，咁我哋轉到呢度，咁我哋咧會做翻個石枕包翻個呢個馬桶位嘅。好，就300幾尺就咁樣佈局噶啦。咁我哋都係一樣期待佢嘅落地效果。留意我哋啲 channel 啦，OK。